咁我哋咧就請爆炸馬蘭訓練隊嘅幾位成員一齊出場啦。咁亦都會包括阿 Jackie 黃夏蕙啦，跟住就有阿碧同埋盧海鵬，最後咧就有阿詩同埋佢嘅狗8兩斤嘅。要先咧，等等先嚇，我又要攞貓紙。哦，原來佢哋係俾個見面禮大家。到後行俾你睇下先，跟住就阿包餐，眼神接觸左腳隨行。係啦，嚟一個眼神接觸冇繩左腳隨行，啲狗狗嘅眼咧係要啤住個主人嚟行嘅，冇繩嘅，隻狗喺狗主嘅左邊。遙控，遙控咧頭先做過嗰隻，咁佢哋3隻狗一齊做，主人離開個狗一段距離啦，叫個狗 down， 企喺度 recall 翻隻狗翻嚟，叫翻嚟主人前面嗰度，再兜翻去主人嘅左腳坐低。跟住咧就會係一個亦都係服從嘅動作嚟㗎，叫做 down in motion。主人同狗一齊行下，中途隻狗要 down 咗喺度，主人就繼續行。主人行翻去個狗身邊都唔可以喐，除非行喺狗嘅右手邊，即係主人嘅左手邊，佢先至可以跟翻主人隨行翻佢。咁呢個就 down in motion 啦。而家打個陣咧，就準備做呢個打橫行，3隻狗一齊做。擺好個陣先，用啲 pat pat 對住大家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佢哋咁樣好似好睇啲，喺後邊睇。阿盧海鵬做咩？係啊，穿腳花。跟住咧就會爬行。咁爆炸馬蘭嘅表演隊咧，其實佢哋主要都係一齊做一啲花式嘅動作啦，包括服從啦、才藝啦，或者係跳躍㗎。而家係爬行。3個一齊瓜老襯，即係扮死啦！死唔會啊，係身體強壯會死耐啲嘅。我跟住坐左腳，連環3跳。嗱，跟住啲跳躍嘅動作啦，連環3跳啊！夠啦，打開個陣先。連環3跳咧係咩嚟嘅咧？即係包括有跳腳啦、跳可以一次咯，跳腳啦、跳手圈啦，同埋跳背嘅。咁啲狗狗咧跳下跳下，佢哋又要開心啲。黐咗佢哋，under去攞波。跟住咧 under 啦，喺個主人嘅褲浪嗰度一齊去做啲嘢先。準備定一間要表演嘅，我哋叫做 send away。send away 係咩嚟嘅咧？亦都係一個服從動作嚟㗎，就係、是、主人派遣隻狗走去嗰個 box 嗰度，伏低喺度，身體除咗條尾之外，其他地方係唔可以出界嘅，仲要面向翻個主人㗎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咧就輪流做，佢哋 back 埋一個正確嘅位置先。嗰3個 box 咧就喺呢個板嘅前面，大家都見到㗎。咁先係黃夏蕙啦、盧海鵬、8兩金玩嘢喎。咁呢個 send away 咧就係咁樣完成啦。獎賞跟住障礙表演，獎賞下佢先。
跟住咧就會做障礙嘅表演嘅。咁啲狗狗咧等佢休息一陣先，咁主人阿C同埋阿 D 咧就係攞啲障礙物上嚟。咁我哋咧專程咧就山長水遠咧拎咗個 A theme， 即係 A 字版嚟嘅，同埋有穿梭棍啦，仲有啲跳欄高欄咁樣啦。咁因為個地方有限，所以我哋只可以擺到呢幾樣嘢喺度。可以俾佢做㗎。先係穿梭棍，逐條咁樣穿越啦，跟住咧就會係 A 邊㗎。嗱，場地有限，我哋要俾少少地方去助跑先上到㗎。跟住就到白兩金，白兩金今日做咩啊？好啦，嗱，俾白兩金嚟完之後，我哋再嚟一次。因為狗狗咧知道自己咧唔成功㗎，會唔開心㗎。好，最後白兩金，白兩金今日想出風頭啊，梗係提多佢幾次啦咁樣。白兩金咧就爭條金鏈啊！好，跟住咧完未㗎呢個障礙。嗱，呢個障礙咧就完啦。咁但係咧大家唔好走開喎，想同大家玩下個遊戲。射下龍門，唔知你有冇喺我哋網站睇過？我哋跟住落嚟咧會有一個環節咧，就係爆炸龍門得得地啦，好似係得得地啊，得得地爆炸龍門得得地。咁我哋咧就整咗一個4乘